channel，我去北京就天安門嗰度啊，我同我個朋友一齊。你哋而家喺邊個位啊？我哋喺天安門嗰度廣場。我哋會去毛澤東嗰度啊。你第一次啊？你去 send 俾 Brian。有冇一個？爸爸媽媽，我朋友媽媽佢哋。你有個朋友？係喎。呢入邊有好多旅行團啊，所以一大朝早嚟咯。排喺長龍要 check 成4次，之後我爸爸攞住啲嘢，仲有呢個書包咧，佢哋有個關好耐咯。我哋啱啱去咗依度啊。之後嗰度就係，因為我哋人民大會堂。而家咧？天安門城樓嗰邊，好啦，跟住點乜嘢？拜拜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加個 comment，如果你會去北京。